遲啲香港人去日本自駕遊咧，可能個保費會貴好多啊！點解咧？就因為最近啊，呢5日香港人喺日本自駕遊有2宗交通意外啊，有一個人死咗添啊，好不幸啊！咁啊，跟住咧旅遊業界咧就覺得有機會嚟緊要強制加呢個建議啦，強制要買全保喺日本自駕遊，跟住咧就嗰個保費可能會貴好多啦。咁亦都有啲專家咧就話，就算老手新手都好，唔建議你去外地嘅時候自己揸車嘅。咁我又唔係好明啦，點解呢個袁生咧就喺度講緊袁生呢個就話點解會老手都唔應該自駕遊咧？係咪因為老手嘅定義咧就唔代表你個牌攞咗幾耐嘅，真係講你揸車嗰個時數。我真係覺得我都識5哥都識好多人好多朋友真係喺香港唔揸車㗎。真係去外國旅遊嘅時候先會揸車㗎咁例如去日本啦，咁但係你問我，即係如果你喺日本或者澳洲紐西蘭呢啲地方加拿大啦、美國我都揸過車，5哥都揸過咁英國我揸過，歐洲我都揸過。即係你問我，如果你喺香港啲咁複雜嘅路段，你都游刃有餘咧？喺全世界好多地方你都冇問題㗎啦，即係甚至乎而家有港車北上啦，或者我自己都喺大陸都深圳都揸車啦，揸好遠去廣東省玩嚟玩去都係咁。體驗完之後，我發覺最難咧揸車應該都係香港，因為窄啦啲路，咁即係啲導航咧，因為啲城市咧成日都有干擾啦，唔準啦，尤其是 G 字頭嗰個導航啦，係咪？咁高嗰個咧就得嘅，嗰個就冇問題嘅，但係 G 字頭嗰個真係唔得嘅，喺香港好你跳嚟跳去㗎，你會成日口陷阱㗎，咁所以你諗下，喂，即係香港都揸到嘅時候，咁你喺外國更加完全冇問題啊！我自己覺得，但係老手嘅定義係乜嘢咧？真係你係枕住，譬如我啦，我自己咁5哥，其實我都揸咗20幾年車㗎啦，係無間斷嘅，因為我返工平時都日日都基本上平均2日都揸一次車，我相信呢幾廿年裏邊咁甚至乎1日都揸，每日都揸添咁個時數都幾長下嘅咁因為成日都用嘛架車，咁所以你就經歷咗好多咧，亦都自己都發生過交通意外啦 ，touch wood 就冇乜事啦，咁但係你會經一事長一智通常年輕嘅時候先會發生意外啫，老咗揸車正常應該就會越嚟越安全嘅。咁嘅情況之下，我去全世界咁多地方我都自駕遊，我覺得好安全喎，真係唔覺得會有啲咩問題喎。尤其是你睇啲導航嘅時候，呢個我覺得真係大家分享下經驗，就有機會係可能你真係睇導航嘅時候咧，G 字頭嗰個導航即係即係會係比較麻煩啲，谷嘅。如果你譯名係谷字頭嗰個咧，真係會麻煩啲嘅。有時佢突然間，我試過喺英國，明明係掘頭路嚟嘅，佢叫我繼續行唔知係撞鬼定乜嘢G 字頭個導航。咁你問我，真係我哋大陸發明嗰啲咧就會準確啲精確啲，即係唔係話拆去鞋，但係真係嘅高字頭嗰個咁真係得啲嘅喎，咁所以你諗下，真係你要用咩導航都影響你嗰個安全個指數、安全個係數啊。咁當然啦，即係咁講，如果真係香港咧，尤其是我啲朋友真係你平時都係雪藏牌嘅。我真係唔建議你突然間去外國先揸車，即係人生路不熟，你其實唔好話去外國啦，即係你喺香港揸一個唔熟悉嘅路段，你都要打醒12分精神啦。何況你本身都唔係好熟揸車嘅時候，你仲要適應揸車、適應架新車、適應嘅新嘅路段。咁適應咁多嘢，你梗係死得啦，係咪？咁所以真係唔好啦。如果新手嗰啲咁但係老手嘅，喂，真心講，但係我都建議有啲老手唔好去嘅。你知啦，因為其實大家都好多，即係我自己喺好多社交媒體都入咗好多群組睇嗰啲車 cam 片啊，即係香港人嗰個駕駛態度咧，我唔係話全部，可能真係有一部分嘅人都存在一個好嚴重嘅問題，尤其是 T 字頭嗰個車啦，因為 T 字頭嗰啲車咧喺香港係有個 L 字喺跟後邊嘅，即係 TL 嘅，即係尤其是揸嗰隻T 字頭嘅車嗰啲人咧，嗰個品行係特別差㗎，咁所以真係因為點解架車快啊嘛，佢咪覺得自己好似車神咁樣咯，永遠都唔讓啊！香港啲駕駛者當然有啲讓嘅，我喺路上面都好多讓嘅，忍讓嘅，我5哥都中意讓人嘅，咁但係好多人都唔讓㗎。
頭先我揸車都係㗎，無啦啦喺吐露港有人頂住我後邊㗎，跟住我車尾好似好貼咁，我真係有嗰一刻，每一次都有一刻想揼一揼迫力，你咪撞我屎忽，你跟住我尾做乜啫？貼住個尾做乜嘢咧？其實爭啲乜嘢咧？你翻屋企見屋企人係想平平安安㗎嘛，你日日都車神閃拿上身啊，唔係啊嘛？最緊要你揸嗰架車又唔係咩跑車。你做乜嘢啫？係咪先？大家都唔係揸啲靚車，唔好咁啦，慢少少，讓一讓冇問題㗎，唔會死人㗎，係咪？有禮貌啲，唔會死人㗎。但係唔知點解香港啲駕駛者就係唔係咁樣，好多都咁當然好多都好嘅，戴翻頭盔先，好多都好嘅。不過我哋喺啲群組嗰啲車 cam 片真係好多嗰啲人真係冇乜品嗰啲所以我覺得啦，如果喺香港出呢個國際車牌嘅時候咧，可能運輸署要參考下，就係譬如最近有啲扣分嗰啲咧成日俾人扣分超速或者唔遵守道路交通安全嗰啲俾人扣分嗰啲咧，可能要罰佢停賽，唔俾佢攞呢個嗰個國際車牌。等佢冇得喺外國揸車，因為點解咧？你喺香港，你一定你冇，譬如衝燈或者有啲胡亂切線各樣嘢你俾人扣得分嗰啲，你都諗一諗自己嗰個駕駛態度啦。咁你就唔會去外國害人啦，係咪？咁所以就係呢樣嘢，可能即係政府要參考下咁但係你調翻轉講咧，我哋個駕駛態度都係要提升嘅，係咪？即係你去外國嘅時候，咪更加慢啲咯咁最重要就係再分享下，有機會嗰個司機隔離嗰個都好重要坐喺司機隔離嗰個副駕係咪叫要幫得到手嘅，唔好係淨係掛住食嘢瞓覺坐喺隔離最好就係一個識得揸車叻嘅，幫你睇到地圖，幫你分擔到嘅。因為其實有時咧，你去外國自駕遊咧好慘嘅，個司機係咪？即係我自己講緊我自己經驗啦。揾餐廳又係你，揾景點又係你，揸車又係你，哎呀，跟住仲可能要攞下水食下零食咁樣，喂，全程仲要冇替代嘅，得你一個揸，可能真係揸我試過一日朝頭早由朝到晚要揸7個鐘頭去趕去機場走嗰晚，哇嗰日其實真係得好辛苦，因為7個鐘你仲要中間你諗下你要食嘢啦，咁有時可能 hea 下啦，去廁所啦，咁你其實真係中間真係無間斷係咁踩高速公路嗰度，其實係辛苦嘅，所以職業司機咧我哋都要向佢致敬，都好辛苦嘅其實都咁但係又咁講，隔離位嗰個如果係一個識得有駕駛經驗嘅人咧，我諗你會幫助到好多，我相信大家都認同我講乜嘅。咁所以其實你去旅行嘅時候，如果你會自駕遊好多日，或者嗰個行程比較密、比較遠嘅，我建議你揾個朋友係識揸車嘅，咁啊坐你隔離幫到手嘅，唔好係嗰啲不負責任嗰啲，即係嗰啲關掉腦袋嗰啲 friend 咧去旅行。你要揾嗰啲係識揾識得上網睇下嚟緊個餐廳食乜 book 啲乜，去咩景點咁嗰啲咧咁我嗰個危險性會大大降低咁所以大家去自駕遊嘅時候諗一諗你個玩伴諗一諗自己個駕駛態度，諗一諗自己平時即係你對香港喺揸車嗰個操練夠唔夠先夠嘅你先喺外地自駕遊啦，自駕遊都好好玩嘅，因為點解咧？真係而家你有手機咧，你去到世界各地。真係揸車完全冇難度，我係第一代，即係唔好話第一代啦，我唔係第一代睇地圖嗰個第一代咧，我媽嗰啲年代第一代就係睇地圖去揸車，我真係問佢點揸，我真係唔知喎，我就係要租埋個 GPS 導航，當時要額外租嘅個導航嗰代，嗰個時代都可以去旅行啦。我仲記得喺加拿大一落地左軚都爭啲有啲意外，俾啲鬼佬係咁 F 我嘅因為左軚啦，架車係新啦，跟住仲要落雪啦有少少嘅落雪都好危險嘅，所以大家要明白你要加雪鏈嘅。香港人真係唔知咩叫雪鏈嘅，我相信係冇加過嘅。咁我去到嗰個 Whistler 嗰個滑雪場咧，係真係會有啲冰喺地下咧，你條胎冇雪鏈咧，係完全行唔到噶，條胎一路喐緊，一路打滑緊嘅咋咁好，即係香港人係我哋四季如春噶嘛。基本上如果對比加拿大嚟講，我哋係唔會落雪嘅，亦都唔需要雪鏈啦，唔知咩嚟噶有啲香港人真係試過啦，我都蝦碌過好多次。我喺澳洲咧都揸咗落個沙地咧，係出唔翻嚟嘅呢啲真係如果
當時可能喺某啲群組咧，而家香港咧成日都出現㗎，成日都俾人影上去㗎，啊又話車住個女朋友入咗山好型咁樣出唔翻嚟啊，嗰啲咧就好柒㗎啦，咁咧所以你話當時冇俾人影到，同埋有啲靚仔鬼仔咧救我。啊咁所以咧就真係冇事冇出到醜冇柒出香港啊咁，但係咧真係我都係老手嚟㗎，真係我18歲考車牌就開始揸車㗎啦，咁所以其實我都可以承認真係新手唔好，年青人唔好啊，真係要小心啲駕駛，去玩啊嘛，梗係要平平安安咁去，平平安安咁返啦。